you 啱啱係我哋嘅一首 cover 歌啦，叫《乾燥花》啦 ，Dry Flower 係原本係 from Uni 㗎啦。咁我哋嘅今日嘅琴手缺席，所以我哋係 expect 唔到啱啱係成秒咗嘅。係我哋嘅新面行 Cruiser，thank you。歡迎大家今日嚟到留白啦。咁嚟一個咁 chill 夜晚，我哋當然係由靜靜地慢慢即係即係咁樣升上去啦，係咪先？咁我哋嚟緊嘅第二首歌咧，我哋原創歌，希望大家中意啦，叫有你。點解先？快天我三歲滋味，要和你唞氣。快天我天真的你，快忘記吸氣。讓時光中有着你，傻更更蠻不講理，亦很美。愛你還是知你，還是總要在鬥氣。乍是氣又有你，還是總有你的香味。茫茫人海中總有你，要無邊的感動亦會變得為你揸住到尾，你我笑得慣，笑得慣講過太多荒誕，笑到為了你我閉着兩眼，風靜掠過感覺就升翻，世界靜了偏偏你就去嘆，悄悄你眼心下幾啲情淡，我說怕你我。Cruiser.officialband 係啦，咁亦都 follow 留白啦，多謝留白今日邀請啦，真係 chill 但係我哋又唔 chill 嘅，我哋越嚟越搖滾啊嘛，係嘛？係咯。好，我介紹下我啲 band 嚟先，好啦，我哋由 supporting 開始講起先啦，我哋有請 supporting 鼓手亨。哇！你咁樣唔使玩㗎喎，你咁耐。hello， 見到好多你嘅 friend 啊 ，hello。我哋啱啱係我哋嘅有你啦，咁大家中意可以 Spotify 聽我哋嘅歌啦，希望大家中意啦。我哋第三首歌係咪？我未介紹完喎。我哋 supporting 吉他手 Rock。
我哋嘅吉他手，真嘅吉他手唔係Subonix啊，到！仲有我哋嘅真嘅 bass 手 Julian， 我係風佬 Daniel， 係咯咁我哋嚟緊呢首歌咧，需要大家幫手唱下嘅，因為咧大家唔唱咧就唔好玩㗎啦。我教大家4個音，到你哋，再大聲啲，好好聽。OK， 等陣我 Q 大家咧要唱 ，OK？ 呢度好多人都識唱歌嘅，我知道 ，OK？ 所以唱，好啦，送俾大家我哋第3首歌叫《浮洋生命》，希望大家中意啊！浮在風港世界，向新天國老街，想不到我有太多想解，人亦千姿百態，為求找到愉快，也可以在世界苦捱。向前進擊，為闖出邊界，大世界行太快，卻走壞。我像深海，仍可愉快，沿路看得到所有敗壞，曾墮到低洼，望到誰人那樣發揮，都不必見怪。浮過沉過再怪，都不算怪。向前進擊，為闖出邊界，大世界行太快，卻走壞。墮進深海，仍可愉快，沿路看得到所有敗壞，曾墮到低洼，望到誰人那樣發揮，都不必見怪。浮過沉過再怪，都不算怪。我要聽到你聲，唔夠大聲啊！做乜冇開口啊？I wanna hear you guys sing。俾人聽到你聲。
年係會出到嘅，我哋希望啦。好難講啊嘛，呢啲嘢你知 band 仔出歌係睇心情㗎嘛，睇 budget 㗎嘛。整一首歌幾多錢啊？因人而異啦。我哋就你數緊幾多個零啊嘛？7個零差唔多係咯，同買層樓差唔多。即係如果話普通人嘅理想係買樓咧，我會話夾 band 嘅理想係出到歌咯。咁呢個已經係好好，所以我哋已經達成咗個理想㗎啦，耶！好犀利啊，做得出 show， 哇 ！Beyond 都係咁行出嚟啫嘛，我每次出 show 都話，哇，好似 Beyond 啊，邊不似啊？即係我唔知啊，係啊，咁就希望我哋可以繼續出多啲歌，出多啲 show 啦，揾多啲我哋啦，我哋會盡力出多啲 show 嘅。下首歌係呢首歌就其實我想落台，因為我其實冇乜嘢好唱呢首歌，不過 whatever 啦。呢首歌叫漸退 Fading Away， Fading， 係啦，咁就可以開始。
逐渐消失，逐渐消失。眼前的事都还是活着，挣脱却没办法，从没有选择。多简单，我多简单，fading away，fading away。Thank you。啱啱係我哋嘅戰隊 Fading Away。啱啱台面好多事發生喎，係咩事啊？冇事啊？即係我哋喺度，喂，yo，冇嘢玩，我哋做乜好？交流，交流，呢個真係 old school。OK， 好，啱啱我哋戰隊 Fading Away 啦，大家中意嘅都係 Spotify、YouTube、Apple Music、KKBox 嗰度可以聽嘅，係啦。咁我哋其實咧嚟緊呢首歌咧，好唔想面對，因為咧呢首歌都幾難下，都幾嘈下嘅。咁大家就忍一忍耳仔啦。咁我哋都盡量玩得好啲啦。呢首歌我哋嘅新歌《模擬人生》，希望大家中意。
入遲咗一拍，對唔住，還多次會死嘅喎。下次我哋再練好啲，會再玩好啲嘅我哋。其實咧話咁快咧，我哋已經玩咗幾多首歌？5首歌。咁我哋嚟緊就玩我哋最後一首歌啦。咁我都有少少嘢想分享一下啦，因為最近都經歷緊好多嘢。咁首先咧，我都好想大家同我一齊多謝啲 bandmates 先。喺香港你夾 band 真係唔容易，講真。咁我覺得仲企得喺呢個台玩緊，大家都唔係講錢，係講心㗎啦。咁所以就多謝你哋，多謝你哋。雖然咧，我想講咧，我哋新一行 Cruiser 咧2年前夾啦，唔係佢哋，全一個都唔係。我啲舊 band 已經唔見晒啦。咁我唔知我難定啦，定係即係夾 band 真係好辛苦啦，所以我多謝你哋仲肯同我一齊玩，真係 thank you。係咯，有個其實元老級喺度嘅，不過佢去咗富國島啊，咁大家都知嗰啲即係呢兩位都去過富國島啊嘛，定越南啊，都越南啊嘛，係咯，都病到就死咯。係咯，咁佢都病到就死啦，所以佢啱啱嚟到，跟住話我真係頂唔順啦，就走咗，所以今日冇琴，所以我先入遲咗啫，最死就佢啦，係。同埋我嚟緊都會準備參加一個選秀節目啦，咁所以就咩嚟㗎？係咯，我都有另外一位參賽者喺度啦，係咯。對於我哋夾 band 嚟講，其實做呢樣嘢我都覺得好大突破，所以我都未知道我將來會唔會仲可以即係幾時可以再同佢哋一齊出到 show 啊咁樣。但係咧，唔係解散，即係暫時休息啫。其實係咯，即係純粹同大家講，大家可能睇嘅呢場 show 係呢幾個月裏面嘅最後一次啦，咁樣有機會。所以多謝大家今晚陪我哋度過一個有意義嘅晚上 ，thank you。希望大家玩得開心。支持我48號，係啦，幾多號啊？54同埋54號，係啦，有90幾個嘅，但係你唔使，你支持呢兩個得，會唔會贏？我要快啲完啦，等陣仲要彩排啊，通宵，要跳舞啊，冇講咁多，係啦，依家跳。呢首歌叫《起航》，我哋通常咧我哋會放喺第一首嘅，但係點解我哋放最後一首就係一個新嘅開始啦，當係唔會完結啦，每一個人都有新嘅開始噶嘛。咁希望大家咧，如果人生遇到啲轉捩點咧，勇敢咁樣去闖過去，係啦，我相信大家都可以做到嘅。就會大家最後一首歌《起航》。
你呢個係咪 Keith 嚟㗎？喲咩啊？油腸？你啱開工啊？啱啱到啊？真係冇陽生啊？我冇陽生咯，我又入錯，好驚啊！依家。好，OK，再入錯我跳舞啊，又係。我唔敢咯，依家我唔喐啦，我等陣唱嗰陣。好啊，咁嚟一次無人生咯，好唔好啊，大家？要睇跳舞嘅，聽日2點至3點去東港城睇啦。
睇到㗎，你隻眼你都有睇到啊！記得支持48號同54號啊！講完就係咁。